我發覺原來啲人都會覺得我假嘅喎，咁的確係假，因為唔可以好做真實嘅自己嘛。如果唔係一嚟到咁樣講嘢，真係唔使示範下選港姐前嘅聲音。歡迎嚟到你講我哋服，今日好開心咧，請嚟阿 Grace 黃君馨咧，為我哋解答一啲信仰上面嘅問題嘅。好，跟住想問下 Grace 咧，就係可唔可以分享一個你喺生命入面咧最經歷到神嘅一個 moment？我諗我第一次好經歷神嘅 moment 咧，就係嗰日我係好感動聽見證啦，跟住我就諗住決志祈禱，係因為我好清晰地聽到好似上帝第一次同我講嘢，佢就話 Grace 你唔需要做一個偶像，我想你做一個榜樣。唔知點解嗰刻咧，我真係喊得好犀利，即係原來我都唔知道自己好想做一個偶像，一個 idol， 即係好希望萬千寵愛啦，好多人喜歡我啦，中意我啦，就會變到好似我將我自己要最好最靚，我覺得人哋中意我啲咩嗰一面咧，我先至可以顯露出嚟，其他嘢咧我要冚住 suppress 住。咁嗰次我聽到神咁樣講咧，好似慢慢令到我可以釋放原來我可以慢慢做翻自己嘅喎，因為我入行都係即係選美啦，選港姐，我諗每一個選港姐嘅人咧都會感受到咧，個個都喺度俾緊分數啊！你無論係樣貌啦、身形啦、你個性格啦、你個談吐啦，一嚟就 expect 100分嘅。你講嘢唔係好得睇喎，減分。你嘅五官隻眼分開咗少少喎，減5分。個感覺上啦，當時係一個100分 expectation， 慢慢去減咯。咁因為你唔想人哋減咁多分啊嘛，你就覺得咁我就要呢度瘦啲啦，或者我講嘢要斯文啲啦，我要即係呢個係我以前我覺得我成日做訪問港姐嘅聲音咯，即係我希望自己係sweet 啲啊，好似親和力強啲啊。咁但係我入行耐咗之後咧，我發覺原來啲人都會覺得我假嘅喎。咁的確係假，因為唔可以好做真實嘅自己嘛。如果唔係一嚟到咁樣講嘢，真係唔使選，唔使示範下選港姐前嘅聲音。Yo what's up，this is Grace。呢個係港姐前咩？呢個係我以前成日跳舞噶嘛，所以但係你見到一班港姐，你就會hello 大家好，我係9號黃君馨。咁你一定係呢種聲線噶嘛。咁但係信咗主之後咧，慢慢好多嘅好似捆綁啊，或者一啲嘅鎖住我嘅嘢咧，好似慢慢都可以拎走啦。好似神都有同我講，做一個最真實嘅自己，你用你嘅真心去對待人咧，人哋中意你就中意你，唔中意你都唔緊要。咁但係你真心去對人咧，最後中意你嘅人留喺你身邊嘅人都係一啲神想留低嘅人咯，係啊，會同你行到最後嘅人咯。所以大家要記住做自己咯。但係當然係點樣認識自己咧？我都覺得係認識上帝之後，你先至會更加認識自己。好，咁今日咧多謝阿 Grace 嘅分享，拜拜。